咁啊畫埋幅圖先。嗱，咁我哋寫咗標題啦，打直打橫嘅字眼啦。咁我哋而家咧就打橫條軸、打直嘅條軸咧，都俾翻啲字啊、數字佢啦。嗱咁咧，我哋由於而家係畫緊 histogram 組織圖，同埋 sequence polygon 層數多邊形啦。咁所以下邊呢啲咁嘅格咧，咁我哋咧俾兩個元素嘅，一個咧就係 class mark 組經典，一個就係 class boundary 組界。咁而家我哋有幾多組咧？一、二、三、四、五、六、七、八、九組嘅。咁九組嘅話咧，咁我諗我哋呢度應該足夠五格做一組嘅。好啦，咁啊第一組啦。第一組咧 class mark 係12啦，class boundary 係9.5到14.5啦。咁咧就第五格喺呢度啦。一、二、三、四、五，係啦。嗱咁咧就9.5去到14.5。咁中間個格咧係12，啊唔係喎，補個組係7，跟住4.5至9.5啊。好，嗱4.5至9.5啦，跟住7啦。好啦，咁咧就7咧係 class mark 啦嚇。好啦，咁跟住咧就數多五格啦，啊去到14.5啦，咁 class mark 就12啦。咁啊，如此類推啦，咁你睇一睇翻個表，照樣跟翻就得㗎啦。19.5啦，跟住呢個就22啦，24.5啦，跟住就27啦，跟住就29.5啦，32啦，34.5啦，37啦，39.5啦，完未啊？睇先，仲有兩組。好啦，咁啊42啦，44.5啦，最後啦47，跟住就49.5啦。咁啊呢啲位都係 class mark 嚟嘅。好，嗱咁跟住就畫翻個圖，係咪得？打直仲要畫埋嘅。咁打直咧就最高係17啦，咁所以我哋呢度只要去到17就得啦。咁啊差唔多一格做一啦嚇，咁啊五格就5啦，1、2、3、4、5，2、3、4、5，1、2、3、4、5，咁差唔多啦，最高去到18。嗱咁我哋第一組咧係補出嚟噶嘛，即係呢個嘅7呢一組咧有0個人，咁咧我哋就擺個交叉喺0嗰度啦。好啦，咁下一組咧就8個啦、10個啦、17個啦，咁就畫埋嘅啦。8個、10個，跟住17個，係啦。咁跟住就15、13、11、6，咁就15、13、11、6，係啦，咁跟住就0啦。好啦，咁我哋就畫翻兩樣嘢啦，一樣嘢就係嗰個 histogram 組織圖，咁啊畫翻啲棒啦。因為呢個交叉咧喺0個位啊，0個位，咁所以冇高度嘅，咁好正常啊，因為佢補出嚟嘅。好啦，咁跟住咧就下一行啦，再下一行啦，我一路咁畫係噶啦。好嗱，咁咧就畫完個組織圖啦。咁而家咧我哋就畫埋個層數多邊形 sequence polygon 啦。咁咧我哋就畫翻啲線就得噶啦。連翻啲線啦。紅色嗰個咧就係 sequence polygon 層數多邊形啦。咁啊不如忘記咧就頭頭尾尾嗰兩組咧都記得補翻啦嚇。咁啊所以咧呢度所有嘢咧都計翻嘅。標題啦，呢兩個字啦，打橫嘅數字，打直嘅數字啦，
棒啦，跟住同埋嗰條線全部都計分嘅。咁呢兩幅圖咧夾埋都有9分嘅。